Hello，咁多位觀眾朋友，大家好，又係我啦。咁今集呢啲就要拍呢一個荃灣線啦。咁我就而家身處喺荃灣站啦。咁呢，好耐呢都冇由我去拍片俾大家啦。咁今日呢，就輪到我拍翻片啦。咁呢就之前有一位助手呢，就幫我拍好多唔同嘅 Roblox 同埋 Minecraft 嘅影片，係啦。咁我 stop 一陣，咁啊整完啦，咁啊頭先整埋啲手尾佢啦。咁啊我而家身處喺荃灣站啦，咁呢一度呢，就係紅色啦，係啦。咁呢度呢，就係有少少白色啦，係啦。咁荃灣站啦，咁我哋入去啦。咁我同翻你講先，咁呢荃灣站呢，一出去呢唔係地面嚟嘅，一出嚟呢係一座橋嚟嘅，係啦。咁呢有中間有少少紅色呢啲嘢嚟嘅，係啦，模擬嘅。咁呢度就係好空溜溜嘅大堂啦。咁我呢度加啲嘢啦，咁呢，現實中呢係有少少呢啲柱嘅，咁我都加幾條啦，加咗2條。咁啊，1號月台啦，我哋一陣間先，我哋又唔落去嘅。咁啊，往中環方向啦，係啦。咁啊，落到嚟啦。咁呢度呢就係車廠啦，係啦。咁都係呢，其實呢係喺1號月台嗰邊落嚟嘅啫。咁呢，基本上呢度係唔可以落嚟嘅，因為呢度呢本月台只係落客嘅乘客啦。如果去中環嘅方向就要行翻上去，要經過大堂，然之後再落翻去對面嘅，係啦。咁就跨月台啦，係啦。咁真實千祈唔好做呢啲嘢啦。咁荃灣車廠係啦。咁呢度呢，就係有一個我自創嘅啫，呢一個真實係冇嘅，好似冇喎。咁呢度呢，就係荃灣車廠啦，係啦。咁呢度就係荃灣車廠嘅起點啦。咁就你話開車嘅話就咁樣啦，咁樣之後再打翻嗰度門就得㗎啦。係啦，咁就咁樣啦，係啦。咁我哋事不宜遲啦，我哋即刻開始啦。算啦，我呢度都換紅色，係啦。咁要襯翻出面啦。咁我俾個外觀俾大家睇先。個外觀就係咁樣，係啦。咁呢度就係啱啱嘅荃灣車廠啦。咁黑色嗰啲就係假隧道嚟㗎啦。咁我唔去大堂啦，我直接喺呢度落啦。啊，係喎。咁呢度呢，就有個後門啦，係啦，後門嚟嘅，係荃灣車廠啦，並非荃灣車廠管理者，請勿進入啦。咁即係荃灣車廠管理，即係喺荃灣車廠做嘢嗰啲人啦。咁事不宜遲啦，我哋即刻去下一個站啦。咁就去揀呢個站。咁呢個sofa呢係雙人同埋頭嗰個站啦。你見到呢喺個月台呢，明顯係比之前幾集呢係做長咗啦。咁因為呢之前嗰幾個sofa呢整得唔係幾靚啊，咁所以就剷咗佢啦。
係啊，咁所以我中環啦。咁咧，以前咧我就係得一個冇嘢之後，唔係，即係1、2冇嘢1、2、3之後冇嘢之後1、2啦，就喺呢度又完咗啦。但係咧，我想整長啲真實啲咧，咁所以咧我就整一個、2個、3個呢度先做收尾嘅，係啦。咁大窩口啦，咁呢度大窩口，咁呢度做大窩口啦。咁呢度咧，呢個站咧，我係冇整大堂嘅，齋整呢個出口啫。係啦。咁呢度落去啦，就係出面啦。係綠色為主嘅，係啦。咁呢度都好清楚寫住㗎啦。咁呢嗰邊就往柴灣，唔係有咩往柴灣？往荃灣啊。咁我哋下一站係葵興啊。咁其實我係冇整完嗰條線，我就係咁樣先翻嚟。咁啱咧就已經起咗茶餐啦。咁呢度而家咁呢部分咧係多啲嘢介紹嘅。咁葵興站啦，黃色啦，係啦。咁呢度就係鐵欄杆啦。咁呢度就係有少少石啦，對面都係一樣嘅。咁啊，架空月台啦，係啦。咁呢度一座橋啦，我覺得幾真實嚟嘅，係啦，石橋嚟嘅。幾真實，真實我睇過應該係類似咁樣嘅，都係同我嘅整個差唔多樣嘅，係。咁呢度就係座山啊，綠色嗰部分嘅山嚟嘅，係啦。真實都係一座山嚟嘅，冇錯。呢度葵興啦，個樣就係咁啦。咁大窩口喎，應該唔使睇啦，好簡陋嘅。同埋出口啦。咁呢度就係葵興站啦，寫住咗嘅啦。咁呢個就係冇整客務中心，但係嗰個位咧係超大嘅。因為咧有分2個啊，咁即係呢度係個月台，呢度係個路軌，而呢度就係個月台。咁所以咧，我冇辦法嘅整咯。因為咧，我之前咧上幾集咧係整喺上面嘅個大堂，係啊，喺上面我就。因為我咧嗰陣時咧點解要整上面咧？係因為咧我咧如果整上面嘅話咧，我就可以樓梯，然之後咧過對面咯，係啦。但係咧，如果照翻真實嚟講嘅話咧，嗰個大堂咧就應該係喺下面嘅，嗰個轉車大堂轉車嗰度應該係下面嘅，咁個出口都係喺下面嘅，係啦。咁我之前咧就唔知點解啦，唔知點解整咗咧個出口咧喺呢度咧，之後咧就跌落嚟咯，勁搞嘢。唔知啦，總之就係咁樣啦。咁咧我嗰度咧就係葵芳站啦，係啦。咁過去到呢度應該係葵芳站，不過咧我睇咗嗰個地理嘅位置咧，嗰個葵芳站應該唔喺呢度嘅。嗰個葵芳站咧，我睇過嗰個真實嗰個版咧之後咧，佢係咁樣，然之後再轉少少嘅，即係轉到去差唔多呢個係啦。轉到差唔多呢個位先至係嘅，係轉到差唔多呢個位嘅，係我睇過，轉到差唔多呢個位嘅，係葵芳係啦。
想由呢度呢去到呢度都係要轉個位嘅，係啦，咁又好麻煩啦。咁如果咁樣嘅話，要咁樣個位喺邊啊？我個位喺嗰個先，咁我都係跟翻嗰個位起噶啦。咁就路程都有啲遠嘅。咁如果唔夠時間嗰啲嘢呢，我會飛過去重新。我唔知夠唔夠啦，因為大約都係呢啲位嘅，都係。再騰多一個位，差唔多啦。差唔多都係呢個位啦，我當啦，係啦，係差唔多都係呢啲位嘅，係啦，哇，好遠啊！哼，超級無敵遠，咁我起嗰陣時呢，就應該好遠嘅，係啊。去到嗰邊，我起真實啲嗰個情況下呢，又冇計嘅，我又係要起到咁遠。咁我而家就努力咁樣起㗎啦，我都係照翻真實咁樣起㗎啦。咁車程係遠嘅，冇辦法。之後咁樣呢？咁樣啦，就再咁樣，再咁樣，再咁樣，再咁，唔係整錯咗，再咁樣，再咁樣，再咁樣，哈！呢度好暈啊真係，我整好啲路軌先。呢度整。係啦，咁路軌方面路軌嗰部分呢，我就整晒㗎啦。咁而家呢，就係整石柱裝飾嗰啲，即係 decoration 嗰啲位啊。整到去差唔多呢度啦，係啦。咁我而家呢，我就要數㗎啦，攞翻我嗰個 block 出嚟先。咁呢度就係唔係攞呢個，攞呢個出嚟。呢個係嗰個牆壁啦。咁呢度先開始計1、2，冇嘢1、2、3，冇嘢1、2、3，冇嘢1、2、3，冇嘢1、2，牆壁就係咁啦。就係6個啦，1、2、3、4。簡單啲理解呢，即係6行咁嘅意思。6行，我唔要6個咁樣。咁啦，咁呢度咪整葵芳站咯。咁呢度就係咁樣噶啦，1、3、4，都係一樣。咁呢度就係欄杆嘅，不如我起個燈先，我起咗第一排嘅燈先，唔係呢度，夠唔夠呢？好似未夠，再多一行。
啱好。1、2冇嘢，1、2、3冇嘢，1、2、3冇嘢，1、2、3冇嘢，1、2搞掂。我而家起路軌啊！整晒啲嘢就起路軌啊！不嬲都係咁嘅，唔係不嬲係正常，一定係咁噶啦。搞掂。好彩我呢度預先起好就冇咁煩。如果我未起好嘅話，哇，好鬼死識救命嘅啫。咁我大部分呢都係用呢個普通個 rail 去整啫，即係普通嗰啲路軌。咁冇嗰啲呢都係整嗰啲木 iron。咁樣我突然間攞咗呢個嘢出嚟。我都唔知。OK， 搞掂，連接晒。咁我而家試下行一次啦。既然我起咗嘅話，我而家試下行一次。好遠嘅，不過都要少少時間咯，係啦。基本上你就係睇到佢個影啫，係睇唔到成個。我睇過要甩個彎嘅，係。咁我而家努力整㗎啦。咁如果整完，唔係未完住。跑幾多？17分鐘仲有。OK， 咁我哋而家拍埋嗰個面，等陣先，等我靜下。我 stop 一。咁啊，我而家入咗去一個嘅 Minecraft 嗰度啦，翻版嘅 Minecraft 啦。咁佢最近呢更新咗嘅都。更新咗成咁樣啦。咁我有時呢都會去，有陣時呢去 Minecraft， 有陣時呢就會去呢一個嘅 Minecraft 度整嘅。咁呢個係咩站呢？係咪咩康城站啊？嗰個紫色又唔係似康城站喎。咁係港島線嚟嘅，係紫色嘅。咁大家又估唔估到呢？係啦，就係呢一個嘅銅鑼灣站，係啦，港島線嚟嘅。咁呢度有個廈門中心啦。咁呢度就係入閘機啦。咁呢係喺閘外嘅。咁冇 toilet 啦。咁呢條路軌呢，我係起緊去柴灣嘅。咁呢，我準備起灣仔㗎啦。我就唔好起呢度啦，我就遠啲啦，因為太近啦，我驚太近啦。邊有人個灣仔站會離呢一個銅鑼灣站咁近？係啦。咁今集嘅影片就到呢度啦。咁如果中意嘅話就like，唔中意嘅話就 dislike，唔好唔記得咗訂閱。咁我哋下集再見啦，拜拜。